嚟到我哋今日大家都想去嘅地方，龍婆班。噔噔噔噔，要有特效嗰啲啊！係咪用啦？因為咧龍婆班咧亦都有好多粉絲嘅要求啦，咁亦都係所都好想嚟嘅一個地方啦。咁點解要嚟揾龍婆班？犀利啦！泰國頂級高真9大聖真之一，財富No.1，一定認準龍婆班。而且好得意，你知佢名點嚟㗎，大佬？點嚟㗎？因為佢個班咧，其實咧佢係攤嗰個攀啊嘛，咁攀其實代表住胎記。佢話咧龍婆班佢出世嘅時候咧，佢左手嘅手指尾咧係有個紅色嘅胎記嘅，跟住咧佢嘅父母咧就幫佢咧就改咗叫做攀，係啦，咁攀就代表胎記嘅意思啦，所以就比較特別少少嘅嘢。哇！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廟咧？你睇啲雲咧係咁樣樣啊！你睇下個畫面幾靚呢個，哇！發出個光芒咁喎，你睇下，天使嘅翼啊！幾多人？你睇今日？依家咧入廟之前咧，一定要同我哋 Q 足嘅粉絲先參拜一下，祈禱一下大家身體健康、財富No.1，嚟齊嚟齊。你有見到嘛？你哋有冇發現一樣嘢啊？係我哋即係好多地方信眾好多信眾嘅黐金箔係好多勁多，你睇下佢個身。好冇合作啊！等，呢個係乜嘢嚟嘅？最近有冇啲朋友仔覺得自己好似啲權力上面嚟講有啲差，甚至乎包括就係領導能力好似點樣 handle 都 handle 唔到人，又發現啊，好似同啲同事、同啲老闆關係不是很好，唔使驚。我 protect you， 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龍婆班嘅一個叫鑽石盔甲經文符咒，超級無敵犀利。咁呢個咧我擺屋企啦，辦公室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。咁然之後上面就係龍婆班嘅啲符咒，好勁啊！呢個符咒點解叫做鑽石盔甲咧？就係因為鑽石盔甲等同於 protect，即係全民保護，包括係上司同你之間嘅關係，或者你同你員工之間嘅關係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如果你係做生意嘅話，咁啊不得了啦，你就係掌管住億萬嘅感覺。但係數量只有好少，應該5個左右。有興趣嘅朋友快啲 WhatsApp 我啦！龍婆班嘅神獸蟲敵棍大家搞翻嚟啦！今日咧就去咗龍婆班廟，幫大家去求咗呢一個嘅神獸蟲敵棍，知大家覺得好想要啦。咁咧佢有6款嘅，咁但係咧唔好意思啦，我哋今日只可以請到4款，數量少。